頭先咧，我就將一首一首我嘅以前嘅舊歌啦，咁樣唱咗出嚟。咁當然我冇可能將所有你哋都中意聽嘅歌唱曬出嚟啦。但係我已經盡量將好多，譬如話你哋揀嘅投票嗰十首最高嘅票數嘅，我都已經唱咗出嚟，希望你哋都會欣賞。有陣時咧，我會諗，如果有一個人，佢由我初初出道的時候已經聽我唱歌，聽到現在，他可能已經由一個學生變成做人家的父母，現在呢就跟他的仔女一起在聽我唱歌。我想知道呢，在場有哪一個是由我一出道開始就已經聽我唱歌了呢？真的？咁你哋係咪即係冚唪唥都已經生曬仔啦？咩啊？等埋我？哇！咁真係唔知幾耐喎？有冇機會呢？有啊，你又知道。OK， 喺呢一度咧，我想送我嘅最後一首歌俾你哋聽。呢一隻歌咧，我哋準備咗一個好靚、好靚、好靚嘅雪景俾你哋欣賞。頭的第一、二行的朋友應該可以感受到，或者好像說那邊 corner 那些朋友都可以感受得到那些雪落下來的感覺的。那呢，我就初初呢，我頭即一路之前的九場呢，我都說呢，叫你們可以這樣即樂高頭這樣去品嚐一下啲雪。但是呢，原來不行的，我教壞人，原來是 chemical 嚟，唔好啊，唔好擘大口。你最多可以咧擺啲雪擺落個面嗰度，即係敷下。如果你哋熱嘅話，咁樣咧，即係洗下面咧，咁就得噶啦。嚇，而家送俾你哋呢隻歌《飄雪》。
是